Hello，各位又見面啦，我係 Happy。咁咧就今日咧來到呢個珠海市啊湖心路咧五洲家園。咁喺早期咧係介紹過後面嘅一個商品房啦。咁喺今期咧係介紹兩套比較特別嘅單位啊，係別墅。咁喺之前有朋友問咧，呢一度嘅別墅賣唔賣啊？賣嘅。咁咧就而且咧佢嘅別墅咧而家係帶埋裝修。咁咧就而家呢一套咧16棟嘅一個103咧建築面積咧係459方左右到啊。咁咧就實用面積咧大概係700方左右到，5個大套房。5個大套房啊，咁咧就佢目前咧呢個單位咧係包埋呢個所有嘅裝修，包埋呢個全屋嘅家私家電咧出售嘅。咁咧就首期咧係即係需要100幾個咧就係可以上車啦啊。咁咧就我哋入嚟先。咁啊呢個別墅咧喺珠海嚟講咧，可以講話係比較平價嘅別墅啊。因為而家珠海市嘅別墅咧即係少嘅話都要千幾2000萬啊。咁咧呢個報價咧。呢個單位咧總價咧大概係1300萬左右到，咁咧就價錢咧仲係有空間咧係俾到大家去傾嘅啊。咁呢一度咧係佢一個入戶，即係前面啦，入戶嘅一個前面前花園嘅位置。咁啊我哋入嚟呢邊啊，呢個係大門啊，佢呢個門咧都幾皮嘢㗎呢個門啊，因為當時咧呢兩個單位咧，即係呢個單位咧係作為一個樣板房係做嘅，咁咧就目前咧基本上發展商咧係蝕咗少少錢喺呢度啊。因為佢入邊嘅一個裝修咁樣都係用咗好多錢去裝嘅啊！大家可以望一望。你到時買翻嚟咧，就係而家正如你而家見得到嘅呢一套就係呢一套啊，16棟103。咁咧大家可以望到啊，空調咧係全屋嘅一個中央空調分體嘅啊，中央空調。入門一個右手邊咧有個即係衛生間喺呢度。OK， 咁咧過翻呢邊係佢一個餐廳。同埋呢個大客廳啊，咁啊全屋嘅一個吊頂咧係幫大家做咗噶啦，二級呢個空調啦，同埋呢一邊嘅一個背景牆呢個櫃酒櫃同埋呢啲擺展嘅一個櫃啊，即係平時有啲咩嘢公仔各方面嘅藝術品都可以擺呢一度非常之闊。咁啊過翻嚟之後咧，又到呢邊嘅一個大廳，咁啊層高咧大概係4米左右度4米左右度，咁咧就呢邊咧係裝咗呢個水晶燈，好靚啊！呢啲嘢咧就你而家見得到嘅。係按照而家現狀即係所有呢啲花花草草咧，都係帶埋呢一間樓入邊嘅即係呢個總價咧係包埋咗呢啲所有嘢包埋咗呢啲所有嘢嘅。咁啊出翻嚟咧係到呢邊嘅一個大露台呢邊，廳出翻嚟之後咧係大露台啦呢度。大露台望落去咧就係你嘅負一樓嘅一個下沉室嘅一個其實呢一度咧係亦都唔可以叫話係下沉室但係我哋。係叫負一樓負一樓OK， 因為佢嘅呢一邊咧，佢係成個地面咧，佢係即係話係劃低咗嘅劃低咗嘅。嗱，大家可以睇翻出邊嗰啲土地，嗰邊咧都係屬於呢個五洲家園嘅一個別墅嘅社區嘅花園一陣咧，我哋都會落去呢個負一樓咧，俾大家望一望。我哋過嚟呢邊先。同埋呢度咧係有部 lift 有部 lift。咁呢部 lift 咧都係同樣係送俾你噶啦，已經即係呢個樓咧，呢個樓價咧1300萬咧係包咗呢個全屋嘅即係你而家現狀所有嘢咧都係有嘅嗱，我哋可以試下呢個 lift。同埋呢一邊咧都係有一個呢個叫走廊啦呢個樓梯咧係可以落去呢個負一樓嘅我哋可以試一試呢個電梯係咪搭下呢個電梯試一試嗱，感受一下。佢一共咧係有負一同埋 B 層同埋1、2、3我哋先去呢個 B 層啦俾大家望一望先，一層一層望其實呢個裝修嘅話，大概咧真係需要呢層樓嘅一半嘅價錢差唔多呢個唔誇張嘅呢個係 B 層啦，就係呢個負一樓呢個下沉室呢個廣場呢一度。呢邊咧係有一個餐廳，係中西結合嘅一個餐廳即係吧台大家望一望呢邊呢度係煮飯食嘅地方呢度係呢個三件套各方面全部都係包埋啦，係咪呢邊咧就係有啲櫃喺呢度大家可以望望。冰箱嚟嘅喎，哇！呢個冰箱真係好大氣呢個係訂製嘅冰箱嚟嘅佢同呢個櫃咧係結合一齊嘅，同埋下面咧都係可以打開嘅哇！而家我都感受到真係好凍因為而家佢都係開住嘛。同埋呢邊咧有個大烤箱呢度呢啲，即係平時中意烤啲嘢食嘅朋友咧都可以喺呢度
咁咧就呢邊咧係嗰個餐廳位啊。咁樣上面都有餐廳位啊，下面都有啊。即係到時你自己買翻嚟之後咧，係點樣去更改咧？睇翻你自己一個需求嗱。呢個下沉式嘅一個大廳呢個餐廳咧，呢個吊頂咧都做得比較霸氣啊，比較大氣。咁咧就呢邊出翻嚟之後咧，係到咗呢一個B 層嘅呢個花園啊，大家可以望一望。咁啊，平時咧做啲BBQ 啊，係咪燒烤啊，各方面啊聚會啊、party 啊都可以喺呢度進行下，好舒服。嗱呢邊我哋過嚟睇睇呢度先。哇！呢個櫃真係做得好大氣啊。OK， 好多朋友問咧，點解呢個別墅咧係1300萬咧？大家可以睇佢嘅裝修係咪啊？呢度咧係公衛啊，即係洗手間嘅位置，即係 B 層嘅洗手間。咁咧，我哋再落去呢個負一望一望啊，負一係點嘅？佢係可以一直咧係連接翻呢個負一層嘅啊。咁咧就呢個別墅咧，佢係送2個車位啊，送2個車位。車位咧就係跟翻呢個屋嘅，跟翻呢個房嘅。呢度出翻嚟咧就係到咗負一樓啊！負一樓咧，哇！大家望到未啊？一見到咧，哇！真係好正啊！呢度負一樓咧，佢係做咗呢一種地下嘅呢一種啊。不過我睇咗佢咧，應該係有個採光井喺呢度嗱。呢度咧係有採光井喺呢度啊。即係佢呢個負一樓咧，實質嚟講係屬於地下啦啊。但係佢都係有採光，都唔算話係特別暗啦啊，都係比較 OK 嘅。咁啊，再入翻嚟咧，就到咗你私家飲院啊呢度。哇！望到未啊？呢個即係同啲親朋好友啊，喺呢一度，即係話係唱下歌仔，係咪先啊？咁咪3、5知己咧，睇下電視，睇下電影開支香檳，係咪先？開支紅酒，哇！真係好爽喎！呢度咧有個酒吧台啊，呢度啊，同埋有朋友中意 high 嘅朋友咧，係可以請翻啲打碟嘅翻嚟，係咪先啊？晚黑嘅時候喺呢度蹦下。基本上啲隔音咧都係冇問題嘅啊，即係上面咧都係聽唔到嘅，因為而家我所處嘅位置咧係屬於地下啦啊，屬於地下啦，即係上面咧呢度嘅一個上面咧係嗰個花園嚟噶嘛，咁啊而家我所處嘅位置咧就係花園嘅一個下面啊，呢邊咧係擺酒嘅地方呢度，哇嗱係咪？哇真係好正係咪先？呢啲酒都係送俾你噶啊，不過呢啲酒就唔好飲啦，呢個酒應該係假嘅。我哋再過嚟呢邊。呢度出翻去之後咧，就到咗自己一個私家車庫啊！我同大家講下先，呢度佢嘅格局咧，呢個負一樓咧，呢邊咧係一個桑拿房嘅呢度。嗱，呢個係焗桑拿嘅地方，哇，咩都齊晒啦，係咪先啊？其實我覺得佢呢個裝修咧，真係好啱好多朋友即係講我朋友啊嘅一個要求啊，即係裝得都幾啱好味嘅。呢度咧係傭人房呢度啊，傭人房。咁啊，傭人房咧佢係帶埋一個單獨嘅一個。洗手間都係乾濕分開嘅嗱，沖涼房同埋呢個廁所咧，佢完全都係分開嘅啊！而且咧，佢都係一個中央冷氣啊，都係中央冷氣嘅一個分體。咁啊，出翻嚟之後咧，就到咗你私家嘅一個車庫。呢度咧就係你嘅車庫啊，同埋呢個車庫嘅裝修咧都已經係搞好㗎啦嗱，大家望一望啊，好正係咪先啊？呢一度咧撳個掣咧就係可以出去㗎啦啊！呢邊出邊咧就係停車場嚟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屬於你自己嘅一個地下車庫。你話係可以擺幾多台車咧？我覺得係3、4台咧，2、3台咧都係冇問題嘅啊！即係3台做得到啦。我唔可以講話係4台，因為4台可能係多少有啲窄，但係3台咧係基本上係冇乜問題嘅啊！哇，真係好正係啊！呢度咧係佢一個負一樓啊！嗱，呢度仲有一個鎖嘅，呢個門咧係單獨嘅啊，係單獨嘅，係可以關上嘅。哇，真係好霸氣，真係。1300萬咧，其中6、700萬咧都係用喺呢個裝修上面，就係唔同啊，望起身都係唔同啊。同埋呢個樣板房咧，佢之前都係做得真係好企理，打理得好乾淨啊。我哋而家上去2樓望一望2樓咧係點嘅啊？我哋啱先係望咗1樓先嘅，之後咧到 B 層，B 層咧係大花園噶嘛。咁負一咧就係啱先我哋上去嘅地方，即係有嗰個電影院嘅地方啊，即係私家嗰個 KTV 嘅地方。我哋而家上去呢個2樓。上去呢個2樓，望一望2樓咧係點嘅？嗱，呢一度咧係上到嚟佢一個2樓啊！咁啊右手邊咧係一個大套房嚟嘅呢度，哇！真係好正係啊！嗱，呢個床啊係咪啊？同埋呢啲嘢咧就所有咧都係帶俾你㗎啊！
哇，真係好大係啊。OK， 呢度望落去咧係望翻自己嘅花園仔啊。同埋而家咧係有好多別墅咧都喺度搞緊裝修啊。咁咧就呢一個地方咧，其實我哋當時咧最早開始賣嘅時候咧，呢間別墅咧係無批價咧都要去到1000萬做到啊。咁啊而家基本上可以講話係發展商咧係蝕少少啦啊，但係蝕幾多我就唔清楚啦，反正都係蝕啊。呢一邊咧係佢嗰個呢間套房嘅洗手間、沖涼房啊，哇，真係好闊。呢間應該係客房嚟嘅啊，主人房咧應該係上面，主人房應該係上面。正常嚟講咧，豪宅咧，佢嘅主人房咧一定係大浴缸噶嘛。嗱，呢邊咧係第二間套房呢度，呢間咧都係一個大套房嚟嘅啊。嗱，啲空間咧完全咧都係夠晒闊嘅啦，同埋入邊咧係有嗰個沖涼房同埋衣帽間，呢邊係衣帽間，呢度係佢衣帽間。入翻嚟之後咧係到呢邊嘅一個沖涼房。沖涼房咧係乾濕分區嘅啊，乾濕分區嘅啊。今日而家我哋再過嚟呢邊，喺呢邊咧係第3個套房。嗱，呢度 ，OK， 佢都係咁嘅啊。呢邊都係有一個衣帽間。咁啊之後咧就到呢邊嘅一個沖涼房。沖涼房咧係做咗呢一種乾濕分離嘅啊，乾濕分離嘅。咁啊呢一度咧大家可以望望啊，佢呢個聯排別墅咧。啊，雖然話係一個中間位，但係佢真係都做得相當之優秀啦。因為呢一種嘅一個格局嘅設計咧，我本身咧我自己係比較中意嘅啊。OK， 我哋再上去望一望佢嘅呢個第三個樓層咧，佢係有啲乜嘢？我哋入嚟呢個第三個樓層啦啊。總共咧係有呢個5層嘅啊，負一 B 1 2 3。實用面積咧大概係700方左右到啊！呢度同大家講下啊，佢建築面積咧係450幾。入嚟之後咧就右手邊咧到咗我哋嗰個主人房啦啊！呢度絕對係主人房啦啊！哇！呢個真係佢呢個上面3樓呢個位置咧，佢一個層高咧又比呢個2樓咧高翻啲㗎啊，高翻啲，大概呢度都去到4米左右到啦啊，4米左右到。咁咧就空間就絕對係夠晒闊嘅啦，同埋呢度望落去咧係望翻門口呢個花園仔啊。咁咧呢邊係做咗啲櫃等等呢啲裝飾嘅啊，都望一望啦我哋。同埋呢個床褥啊，所有嘢咧都係送㗎啦啊，即係意思係呢個樓咧就係搭配咗呢啲嘢㗎啦啊，因為早期係做一個樣板房去參展嘅啊。雖然話係樣板房，即係比較多人去睇過啊，但係呢個樓咧佢有一個維護保養咧係做得非常之好㗎啊。基本上咧你入嚟望嘅話，你基本上可以望得到，即係任何啲地方咧。佢都係唔會話係出現一啲壞損啊各方面啊，因為發展商佢真係抌咗6、7百個咧去裝呢層樓啊，即係所以咧我哋基本上可以講話係無批價嚟講咧，呢個樓咧就唔貴嘅啊，即係去到呢個5、600萬做到，但係佢裝修咧係用咗咁多錢。咁呢一度咧係嗰個櫃嘅位置啊，櫃嘅位置係咪？咁啊再過翻嚟咧嗱，我都話啦，呢個豪宅肯定係有嗰個浴缸噶嘛嗱，浴缸喺入邊。嗱呢度，呢度OK， 空間就絕對係夠晒㗎啦啊！咁咧，因為我哋負一樓咧，仲係有嗰個叫桑拿房啊嘛，係咪？平時個桑拿咧就去翻負一樓。嗱呢邊咧，我哋望一望，呢度都係有間套房啊，呢度啊，呢度係第5個套房。我哋呢個2樓係有3個套房啊，3樓咧係有2個，一個係主人房，一個咧係呢個客房啊。咁喺呢邊咧係嗰個洗手間呢度。嗱呢邊嘅洗手間咧就正常係乾濕分區嘅啊。咁啊呢個發展商嘅設計咧，當時做呢間單位嘅時候都做得非常之合理啊。今日我哋再出翻嚟咧，就到咗呢個頂樓嘅呢個天台啊。咁啊天台咧就平時咧吹下水食下煙啊，係咪先啊？咁啊喺呢度曬下太陽啊都 OK 嘅。嗱我哋望到咧隔離都係有啲。朋友仔咧已經係入住咗啦，同埋喺度搞緊裝修啊！呢間別墅咧就係買翻嚟咧，基本上咧就唔需要去再喐噶啦，咁咧就係可以直接咧係拎包入住啊，係真正嘅拎包入住啊！咁咧就目前咧佢一個報價咧係1300萬做到，咁咧就首期咧係100零萬咧就搞定噶啦啊！咁咧大家需要嘅朋友咧係可以咧跟住我哋咧過嚟現場去傾價錢嘅啊！咁啊價錢咧我哋都
目前都係預留咗一啲空間咧，俾大家去傾嘅。不過放心，我哋一定會幫大家咧係爭取到最優惠嘅價錢啊！因為呢個時候咧，作為大家即係話係有錢嘅朋友咧，嘅企業家啦，咁可以慳啲就慳啲啦，係咪先？呢個時候咧揾錢咧，開公司都比較難，而家呢個時候啊，咁咧就我哋睇咗呢個1300萬嘅單位之後咧，有朋友肯定會問啦，有冇預算咧可以話係即係唔好搞得咁大嘅啊？咁咧我哋仲有一間咧係720萬，報價咧係720萬嘅別墅，我哋而家過去望一望，720萬咧係點嘅？嗱，呢一度咧係別墅中間位嘅一個人行道啊，咁咧就都做得好靚啊！咁咧就五洲家園咧係可以講話係作為呢個湖心路嘅一個第一豪宅啦，已經係啊！咁咧就所有一個用料同埋交標咧，佢一個都係非常之高嘅嗱，大家可以望到，就算係呢啲公共嘅地方咧，呢啲嘢都唔平啊！即係所有嘅造價同埋呢啲樹木啊各方面啊，同埋呢個花園嘅一個搭配啊，咁都係基本上可以講話係成個珠海咧西區呢一度嚟講嘅話，就算得上話係非常之有名噶啦啊！咁咧就暫時嚟講，珠海咧其實別墅群體咧，而家比較熱嘅咧，呢一度咧係其中一個五洲家園。咁喺第二個咧就係呢個九州保利天和啦。我相信大家應該聽過啦，即係唐家灣嗰邊九州保利天和。咁喺早期咧係幾十年前嘅話就十幾廿年前咧，仲有嗰啲高爾夫山莊同埋呢個秦女路嗰邊嘅一個中海銀海灣咧，咁喺嗰邊咧都係有啲別墅。不過嗰邊嘅一個別墅咧，即係價格嚟講咧，現時嚟咧可以講話亦都係非常之貴嘅啊！而且咧係唔一定有呢一度實用。咁咧就綜合嚟講咧，我覺得呢一邊嘅一個別墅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咧呢個咧就係嗰個13棟嘅一個102啊。咁咧就方數咧係411個方左右到。咁咧有實用面積咧大概係600方。咁咧套間咧係有4個啊，套間係有4個，比啱先睇嘅咧係少一個。咁係入邊係咩情況咧？係點嘅咧？同埋呢個單位係咪大裝修咧？都係大埋裝修。你而家見得到嘅所有咧就係一個交標嚟嘅啊。咁咧呢個報價咧就係720萬。呢一套咧相對嚟講咧就係比較容易上車啲啊。咁價格都係預留咗部分啲空間咧，到時咧大家係可以過嚟傾嘅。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呢一邊咧係佢一個前花園嘅一個位置啊。我哋作個下圖先啊，入去。我哋先入到嚟咧係呢個大門口呢邊啊。咁咧呢個係一個子母門啦，門咧就同啱先嗰個1300萬嘅咧基本上係相差係冇幾嘅，係基本上係一樣嘅啊。咁入翻嚟之後咧就呢一度嘅一個係有個鞋櫃喺呢邊係做好噶啦。嗱，大家可以睇睇呢啲吊頂啊。咁咧就空調咧亦都係全屋嘅一個中央空調啊，即係全屋嘅中央空調啊。簡單啲講咧就係叫風管機啊，即係分體機。咁入嚟咧就左手邊呢一度咧係佢嘅一個1樓嘅呢個洗手間啊，1樓嘅呢個洗手間過翻嚟咧，佢就係少咗啲家私家電啊，同埋呢個裝修上面嚟講就肯定係冇啱先嗰個1300萬嘅咧咁樣驚豔嘅啦啊。不過咧，我覺得佢一個裝修嘅協調咧都係非常之 OK 啊，都係非常之 OK。起碼如果係按照呢個方數咧，佢嘅實用面積咧係去到600方左右到。如果你自己搞裝修咧，其實呢一個裝修落嚟嘅話，大概都需要係200幾個噶啦啊，都需要200幾個。所以咧就而家目前咧呢個價錢咧，佢而家真實嘅一個毛坯價咧就係400-500萬左右到啊。咁樣另外就係裝修嚟噶啦，已經係。不過而家就基本上可以講話係按照之前嚟講咧，前幾年咧你呢個價錢咧720萬咧係可能咧係即能買到佢一個毛坯單位，但係而家佢係送埋咗呢個裝修俾你啊。咁咧吊頂大家望一望啊，呢一種裝修同埋呢邊咧有一排酒櫃。呢個酒櫃嘅一個旁邊其實就係餐廳位嚟嘅啊，餐廳位如果我估得唔錯嘅話，就係呢一度係有個餐廳仔，同埋下面咧都係有嘅啊。呢邊咧都同樣咧都係有個電梯，大家都係可以經呢個電梯咧上落。呢度咧係做咗個下沉式嘅一個大廳。嗱，呢邊咧係有個台，即係階梯喺呢邊啊。OK， 今日入翻嚟之後咧又到咗呢一邊嘅一個大廳位啦。層高咧大概都係4米左右度啊。咁之後再出翻嚟咧，即係佢一個大陽台，格局咧係基本上係相同嘅啊。格局係基本上係相同嘅。嗱，呢一邊咧係你嗰個1樓嘅一個花園啦。而家係有棵楊梅，呢個係叫楊桃樹啊，我記得係楊桃嚟嘅啊。咁大家如果到時唔中意咧，係可以剪咗佢噶，可以剪咗佢嘅。OK， 我哋而家過來呢邊，我哋經呢個 lift 咧，先落去望一望先啊，先落去望一望先。因為好多朋友咧都想知道咧，呢個720萬咧係買翻嚟咧係點嘅，係咪啊？嗱，呢度咧係有嗰個走廊係呢個
個梯啊，呢個樓梯咧係可以上落嘅啊。我哋就搭呢個電梯啦。嗱，呢個電梯都仲未撕嘅，呢個紙啊係可以撕㗎啊。OK， 咁咧我哋落去呢個 B 層啦，先望一望呢個 B 層先。呢個單位咧就目前咧係有啲朋友喺度傾緊啦價錢啊，即係我實話同大家講啊。所以咧，如果你睇到呢個視頻之後咧，咁咧如果係對於呢個珠海嘅別墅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盡快少少啊。咁啊落翻嚟之後咧，同樣呢一邊咧係一個大廳啊，即係 B 層咧佢都係有個咁大一個廳喺呢度㗎啊。咁呢個大廳咧，哇！呢個真係〜呢個以前咧別墅基本上咧好多富豪都係中意即係呢一種叫點咧，一定要做圓嘅啊，叫咩啊？天圓地方啊，天圓地方，即係天空咧要圓嘅，咁咧就地下咧要方嘅嗱，所以咧就呢個廳咧係四方方嘅啊，咁咧就風水上面我唔係好識啊，即係各位如果係識風水嘅咧，可以點評一二啊。咁啊出翻嚟之後咧，又到呢一邊嘅一個花園啦。咁啊花園嘅一個都幾闊下嘅。嗱，隔離咧已經係住晒人噶啦。嗱呢邊呢個右手邊咧，呢一排咧就基本上啲別墅咧全部咧都係住咗人噶啦，已經啊，即係住咗人噶啦啊。所以咧呢一邊嘅一個別墅咧多唔多人住咧，多唔多人買咧係非常之多嘅。我哋過嚟呢邊，我哋望一望呢個 B 層咧仲有啲乜嘢？呢度咧係佢嗰個即係呢個廚房啊！廚房咧係 B 層呢個位置啊，係 B 層呢個位置。咁呢個廚房位咧，可以講話係非常之大嘅啦。咁呢一度有冇冰箱咧？冇冰箱呢一度啊。咁咧就現時你見得到嘅呢啲嘢咧就係有嘅。呢啲嗱三件頭抽油煙機燃氣灶同埋呢邊嘅消毒櫃。咁啊之後再過翻嚟咧，呢邊咧係有個洗手間呢度。洗手間咧係一個乾濕分區嘅啊，係一個乾濕分區嘅嗱。呢個空間大家望一望啊 ，OK。現在咧，我哋再落去啊，呢個睇完呢個 B 層呢個餐廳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呢個負一去望一望。因為佢呢個單位咧，佢對比啱先我哋望嗰個單位咧，佢係少咗幾十方嘅啊，少咗幾十方，所以總體嚟講咧，細翻啲啲啊，細翻啲啲。嗱，現在咧我哋到咗呢個負一樓啊，負一樓呢邊咧，我記得啱先我哋入門咧係有個大地方噶嘛，嗱呢度係呢個位置啊，呢邊咧同樣都係有個大地方，係可以做翻一啲即係話係娛樂啊，即係 KTV 房啊、K 房啊等等各方面啊，平時咧玩嘅地方、開 party 嘅地方啊，就係呢個地方，嗱都好闊其實，佢之前咧係擺咗一啲唔同嘅嗰啲家私家電嘅啊，不過而家就切咗啦啊，因為佢呢個交付嘅時候咧就係咁樣俾你嘅。呢個後面咧有個天井位嗱，上面咧係有嗰個玻璃已經係封實咗噶啦，已經係啊。咁咧就基本上防水啊等等各方面咧係幫大家做好噶啦，已經係。咁咧我哋望一望呢邊啊，望一望呢邊係點嘅。呢度咧我記得之前咧係做翻咗一個叫清吧台嘅呢度啊，即係擺酒嘅地方呢度。咁咧再過翻嚟呢邊咧，係有個細房呢度，係一個雜物房嚟噶啊。咁亦都可以講話係做翻一個傭人房咧，都係冇問題嘅。OK， 咁呢度咧係佢一個負一啊。咁呢度上去咧，應該咧就係停車場嚟噶啊。呢度呢個隔層咧落去咧就係車庫喺呢邊。呢個車庫咧就冇啱先嗰個咁大啊，不過咧都係可以泊兩部車啊，都係可以泊兩部車。有朋友問咧係可唔可以喺車庫呢一度裝嗰個充電樁咧，係冇問題嘅啊，因為車庫咧係屬於你自己私家嘅。咁咧呢一度咧係可以裝嗰個充電樁，即係有電車嘅朋友啊，咁咧都可以喺呢度咧係擺翻一兩個充電樁咧喺呢一度啊。咁咧就總體嚟講都係夠用嘅啊。咁咧我哋而家上去2樓同埋3樓嘅位置去望一望啊，2樓同埋3樓嘅位置。OK， 我哋望下呢個2樓先。啱先我哋望咗呢個1同埋呢個 B 層同埋呢個負一咧，我本人覺得咧就同1300萬嘅咧，其實空間上面嚟講咧，唔會話係差得特別遠噶啊。咁啊1300萬咧，佢係呢個負一樓嘅位置咧，佢就係多咗嗰個入去嗰個即係話係K 房嗰個位置咧多咗一塊啊。但係其他位置咧，我覺得係差得唔係話係特別遠。咁咧就呢個咧單位咧，佢係
比啱先咧係少咗一個套房嘅啊，係4個套房，係呢個2樓咧有2個，咁喺3樓咧應該都係同樣咧都係有2個啊。呢邊咧係嗰個大客房，咁咪睇翻需求，你呢間做主人房咧都係冇問題嘅啊。嗱，呢個背景牆咧係做晒㗎啦，已經係，同埋呢個水晶燈啊，全屋嘅一個裝修，呢個其實標準咧都做得幾豪氣下㗎啊，都好舒服我覺得啊，我本人係覺得好舒服。呢個咧係藝術漆嚟㗎啊，呢個唔係牆紙嚟㗎，係藝術漆嚟㗎呢個啊。咁咧就呢種藝術漆咧造價都幾高下嘅。咁啊呢邊咧係嗰個洗手間呢度，嗱呢個櫃啊，同埋呢邊嘅一個沖涼房，即係總體嘅空間咧都好闊啊。其實我覺得就係呢個套房同啱先1300萬嗰個套房咧，佢一個空間都係差唔多啊，唔會差得好遠。嗱呢邊咧係嗰個第2間房啊，呢度係下面都係有3個房，咁咪上面咧係主人房嚟㗎啦。嗱呢度大家望一望啊，咁咪呢邊係有洗手間嘅呢度，呢邊佢呢個洗手間咧都好闊啊，好闊。哇！我真係諗唔明咧，呢個設計師當時設計嘅時候咧，真係好勁啊，係啊！呢一種聯排別墅咧，佢可以將呢個空間咧做得咁大，係啊！嗱呢一度咧係第3個房啊，呢邊第3個房，呢一度望出去咧係望翻對面嘅呢個花園啦啊，即係人哋嘅屋苑，咁啊對面咧都係住咗人噶啦。嗱呢度咧係有個洗手間呢邊，即係同樣都係有個洗手間喺呢度。洗手間咧同樣都係一個乾濕分區嘅啊，乾濕分區嘅。OK， 咁啊之後咧，我哋再入嚟呢邊，我哋上去呢個3樓，上去3樓咧望一望3樓係點嘅啊？3樓應該係主人房嚟噶啦。嗱呢度，呢個膜咧係可以撕咗佢噶，呢個膜啊嗱，即係大家到時買翻嚟之後咧係可以撕咗佢嘅。撕咗之後咧，大家如果係覺得唔夠豪華嘅朋友咧，係可以叫人哋翻嚟咧掟製嗰個木咧係鋪上去啊。呢一邊就係主人房啦嘅啦，呢度啊。嗱呢一間就係主人房啦。哇！佢嘅一個風格咧，我覺得呢一種係偏向一個叫有啲似，即係應該係早期呢個樣板房。我啱先問咗下咧，係比較耐啦啊，大概都有一定嘅一個時間，大概係5-6年做到啦，已經係啊。咁咧就佢呢個風格就係有啲似以前嗰啲比較皇宮班嘅嗰種感覺啦啊，即係你可能買翻一啲黃金咁嘅嘢咧，係比較沉啲啊。嗱呢一度咧係後面咧有排大櫃喺呢邊啊，話呢個櫃咧就比啱先嗰個1300萬嘅咧嗰個櫃咧係做得比較多。嗱呢度櫃咧都已經係足足有幾十個方啦呢度啊。嗱呢邊再過翻嚟之後咧係到佢嘅一個沖涼房。沖涼房咧係有個大浴缸喺呢邊啊，呢度右手邊咧係浴缸，同埋呢度咧係沖涼房啊，係分開嘅啊。洗手間嗱呢邊2個洗手台係嘛？我哋再望一望呢邊啊，主人房仲有啲乜嘢？嗱呢度係有個陽台啦，咁啊望出去咧係望翻小區一個花園啦呢度，大家可以望一望啊。咁好舒服係咪啊 ？OK， 我哋之後咧再過嚟呢邊。呢度咧係仲有一個細房間嘅呢度啊，嗱呢度咧係有個細房間。其實咧嚴格意義上嚟講咧係可以講話係叫5個房嘅，不過咧呢個房用唔用咧係睇翻你自己啦啊。咁咧我哋出翻嚟之後咧係到呢邊嘅一個天台啊，大家望一望呢個天台位啊。嗱天台位咧係隔離咧人哋係有裝呢個即係話係擋雨嘅啊，即係擋水嘅嗰種嗱，對面都有啊，即係大家做唔做都係睇翻你自己一個要求啦啊，睇翻自己一個需求。佢應該係要跟翻嗰個上面嗰個瓦嘅一個顏色啊。OK， 嗱呢一度空間都幾闊下嘅。咁啊平時啊，即係話係曬下啲被啊各方面啊，同屋企人咧喺呢度天台吹下水咧都冇問題啊。不過我哋仲有 B 層啊嘛，係咪先啊？如果係要做嗰啲比較好嘅一個活動啊，即係 BBQ 啊燒烤咧，都可以喺 B 層花園嗰度進行。OK， 咁咧就2間別墅咧。單位咧睇完啦啊，咁咧就交標咧就係你而家見得到嘅所有都係交俾你嘅，即係意思係你720萬買呢個別墅咧就係而家跟翻你而家視頻睇嘅，完全咧係相同啊，冇任何套路啊。咁啊首期咧係1.5成啊，1.5成，咁咧就
我哋落去先。最後面咧，我哋行一行呢個小區花園啦啊。咁呢一度咧係嗰個屬於聯排別墅嘅共享嘅花園嚟嘅。大家可以望一望。咁咧就小區咧，佢都係搭配咗好多一啲健身嘅一啲場所都俾到大家有呢個會所啦，同埋呢個游泳池啦。游泳池咧就上一集係呢個住宅片嘅時候同大家拍過嗰個游泳池咧大概係即係1000幾個方做到咁咧就都係比較豪氣嘅。嗱呢一邊咧都係相同，都係一個聯排別墅嘅一個前面總體一個環境咧係非常之 OK 嘅。嗱我哋而家不如咧係再望一望嗰個游泳池嗰邊望一望呢個環境。我哋行呢邊出去行呢邊出去，大家都望一望啦，係咪因為呢排時咧都有啲朋友咧想趁住呢個樓市咧，即係話係樓價而家冧嘅時候咧，咁想執翻一兩間話係性價比高翻啲嘅別墅咧攞翻嚟住如果係早期咧，其實18、19年咧、20年嘅時候咧，呢個別墅你呢個時候我介紹呢間咁咧佢最少咧要賣到1000幾百萬咧先賣俾你咁咧嗰個1300萬嗰個別墅咧，當時咧報價都已經去到2000萬噶啦即係當時咁而家咧基本上可以講話係叫折咗一半啦，係咪折咗一半俾你啦，已經係。嗱，大家望望你呢個別墅一個外立面佢嘅用料即係 OK 嘅。我見過咁多賣嘅別墅，即係話中山、珠海其實好多發展商都有別墅但係佢嘅別墅咧實話講好多地方咧睇起身啲別墅即係冇呢度咁實用設計得好呢邊聯排嚟講係算得上係非常之好噶啦。我哋向呢個地方行一行，大家望一望咁呢個社區一個環境真係好靚好舒服係現在咧都係有人咧過嚟呢邊去睇呢個別墅嘅。呢啲樹木係咪都係使咗好多錢咧去做嘅，同埋屋苑咧打理得非常之企理，非常之乾淨而且咧佢嗰個大理石咧喺嗰個你嘅別墅咧，即係基本上每一棟咧都有貼呢種大理石即係好豪氣係OK， 我哋唔好引到人哋我哋停。呢一頭咧就來到咗呢個小區屋苑嘅一個觀景位啦大家可以望一望咁咧小區一個佢嘅一個景觀咧，花園嘅設計咧係做得非常之到位嘅。我哋落嚟之後咧就望到呢個水啦水為財嘛係咪？咁呢個水咧係做一個湖水嚟㗎咁前面咧就有一個超級大嘅游泳池呢個游泳池咧比好多啲體育館嘅咧仲要誇張仲要誇張。佔地咧係1000幾個方到1000幾個方非常之大嘅。咁平時嘅話，大家住呢一度咧係無論係你買咗呢個小區嘅高層都好或者而家買別墅都好咁咧都係可以用翻呢個小區嘅一個配套嘅咁咧就呢個項目咧係呢個湖心路嚟講咧就係非常之成熟㗎啦。咁咧就旁邊咧就係嘉禾城嘉禾城大商場大家可以喺地圖上面都可以搜到嘅嘉禾城大商場。咁咧就呢個五洲家園咧，佢係一個樓下啲商園咧，而家目前咧基本上係開晒業㗎啦咁咧就住呢一度咧，可以講係衣食住行所需嘅所有嘢咧，都係相當之齊全嘅。而且開車咧係即需要20幾分鐘咧，就係可以去翻呢個港珠澳口岸咁大家港澳朋友有而家銀仔咧係 OK 嘅，係咪先可以考慮下呢兩間別墅因為即係相當之抵咁咧就今期咧大致咧係講到呢度。如果係大家需要詳細諮詢嘅朋友咧，係可以問翻我本人咁咧就目前咧我哋公司咧針對於呢兩間別墅咧，我哋求訪者咧係可以直接咧係送一部 Model Y 俾你，特斯拉 Model Y咁咧就日都可以折現。咁咧就今期咧講到呢度，下期見，拜拜。